大家好，我係多多昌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牙髓炎係一種常見嘅口腔科疾病，佢嘅特點咧就係夜晚會痛，飲凍熱水嘅時候都會比較敏感。呢個就係我哋典型嘅牙髓炎。咁牙髓炎好多人都會痛到頂唔順，就去口腔科治療啦。當然啦，亦都會有啲人冇辦法及時去醫院睇病，佢可能會食2-3日嘅藥，止痛藥、消炎藥，佢都慢慢唔痛噶啦。但係唔痛咗之後，佢可能就唔會睇醫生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就建議大家千祈唔好咁樣做，因為牙髓炎喺唔痛嘅情況下，牙髓就壞死咗，佢繼而發展成根尖周炎。咁根尖周炎有啲慢性嘅根尖周炎，其實係冇咩症狀嘅，亦都唔痛。再唔治療嘅話，就會變成我哋嘅頜骨髓炎。咁呢個嘢就比較大問題啦。我哋嘅骨頭就會被腐爛咗，包括牙槽骨會變通啦，仲有可能會出現骨折節離嘅情況。所以一旦大家發現咗自己係牙髓炎或者係根尖周炎，無論佢痛唔痛，病情有幾耐，我哋第一時間都要去醫院做治療，將呢隻牙補翻好。唔係嘅話變成頜骨髓炎，大家就係嚟唔討好噶啦。關注我，呵護你嘅口腔健康。